大家好，我係三索，今日3鋪。第一鋪二帥鬼，入這一索都好啊。喂，西風我又有喎，而家碰隻我就單調。好，咁而家係 I 張叫戶，摸上一砍白板，咁而家單調6筒啦，我好有經驗。啱啱好，哇！尾牌係鬼，帶走上家。我哋降牌係獎馬嘅，咁今鋪上家全包係39分。第二鋪發財鬼，睇下有冇天胡先。唔得啊，隻南風係臥底嚟㗎。咁你好似有得拖牌喎，咁打一筒啦，而家索子全飛。碰嚟碰去唔有4鬼啦，每位8分。最後一鋪6帥鬼。南風碰啊，而家再碰隻叫戶。好啦，叫戶，而家叫我3、6、9筒。3、6筒就嚟絕啦，咁我而家轉叫對碰。OK 9筒自摸，開二獎馬，每位11分。